啊，廣州人無雞不成宴。咁呢個咧杏花雞送咗上嚟蝦，咁啊梗係要燒蝦蝦嘅，因為今日係中秋節嚟㗎，我哋。哇！成抽肉咁喎，我都食咗嚿。仲有大生蠔。生蠔嚟㗎嗱，呢隻係。係啊，佢唔係細生蠔，嗰啲1蚊隻嗰啲嘅，佢呢啲起碼攞貨都要攞。哦，即係9隻蝦落啊！9隻蝦68。哦，呢啲係幾錢一隻？嗰啲1斤計你45。呢隻45。45。1斤45喎。今晚冇餸啊，你喺度買啲都得㗎，係咪？不過今日中午食咗咁多啊，算啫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就一家幾口，同埋阿舅父啊、阿爸阿媽帶埋個女啊，咁啊過嚟竹溪呢邊食飯。咁就好似師傅老婆所講咧，其實就最初係諗住過黃沙海鮮市場買海鮮嘅，不過今日咧啱好撞正颱風雨啊，咁啊都係算，因為之前問過啊，其實都唔係平好多嘅啫，咁啊就冇所謂啦嚇，唔買海鮮或者我哋食飽飯再去買海鮮。呢度好多嘢食嘅，咁啊同埋咧我哋已經 book 咗位㗎啦嚇，但係應該都有位嘅，啊房間就會貴少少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咧，905房哇行咁耐啦，大廳裏邊繼續行，差唔多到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哦，都可以啊，佢咁新嚇。就係我哋嘅房間啦，咁啊6人房，咁啊再坐逼少少都仲得，8個啦頂籠。大房靚啊！大房靚，咁你6個人冇咩大房嘅係咪先？我哋又揾到座位啦。咁啊最初咧家人食梗係鎖好啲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要咗間房，咁最初咧以為佢係會冇特價嘅，但係原來咧都有特價，乳鴿冇特價。清遠雞45蚊，仲可以點呢啲？仲可以雞乳鴿咁啊嚇，咁啊點條魚點啲海鮮咁就冇喺隔離買啦。今日就好似仲有海鮮池嘅，等下我哋過去睇下。竹溪好運酒家點特價菜？房間咧同外邊有唔同咧，就係個茶位貴啲，其他都冇唔同啦。我以為佢唔俾點特價菜。乳豬398一隻。仲有燒鵝咁嗱，就房間咧就係冇特價乳鴿嘅啊，要個燒味拼盤嗱，5福臨門拼盤都有嘅，鹹鵝滷水拼盤應該係要食隻雞嘅，清遠雞食唔到一隻就食半隻啦嚇。整燒鵝啦，燒鵝啦，可以對比下之前喺東莞食到嘅80蚊半隻啊！哦，係喎，真係人哋一例都要咁嘅價。6位以上限點半隻，1到5位限點1例，咁即是話我哋就可以點到半隻，啱啱好啦嚇。杏花雞啊，杏花雞又得，清遠雞係杏花雞啊，有一隻，係唔好半隻，燒鵝就一例。佢哋呢度仲有湯啦。無花果燉豬展哦，燉豬肺又有啦，係啊，房間就係冇特價嘅，而且冇特價都算啦，仲要好大兜啊！但係可以要翻其他呢啲燉烏雞啊呢啲湯啊嘛，係嘛？冰糖燕窩1681位啊，好多串燒海蝦18蚊一份6隻，呢個個女啱啦，氹下佢高興。仲有蝦醬骨喎。蝦醬骨有趣喎，啲燒烤都有喎，係啊，燒生蠔係啊，仲有好多真係數唔晒，半糖五秀啊，蔬菜啊，咖喱薯仔牛腩，好鬼靚啊！好靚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唔會分配到嗰啲啫嘛。20幾人張台嗰張。係咪就係嗰件咯？上次我哋去過賓德冇啊。我就睇到有個博主。哇！好大。過嚟，頂人哋1年賺成1000萬都走唔。都係抖音嗰個叫唔記得咩名係。
我哋先過嚟試下啫。識私事啊！啊，佢個老豆生日嗰個。哦。咁啊，今次啊，我哋又過嚟呢度試下，就飲茶時段嚟嘅，都多人啊，而家都多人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前邊睇埋個海鮮，咁啊睇下蟹啦，因為已經有蝦啦。哇，超多人，啲位都要坐埋啊！好彩一早 book 咗咋，我仲懶老定，係冇房咯，梗係房舒服啲啦。坐戶外都可以。係戶外都得，因為咁大啊，所以要有開部電雞先得啦。開部電動車嚟啊，運菜。嗯，仲有燒鵝，我上次都睇過㗎啦。咁佢就嗰啲爐燒嘅，咁啊應該係冇東莞咁好嘅，老老實實啦。咁嘅，因為咧諗住個蟹啊，佢啲花蟹走油就唔好食嘅，咁啊所以嚟睇下點煮。啲長腳蟹就不必啦。哦，梭子係138有啦。陸蟹150。哦。就好似蝦餃。真係可以啊，夠大隻啦，幾靚。鮮又唔係好昂貴喎。其實我哋先頭有考慮過，究竟究竟買海鮮過嚟，因為佢交通費其實老實講都唔係好平。最主要咧，因為嗰邊未曾有又未成氣候喎。氣候啊，別人有嗰啲酒樓啊。呢度啊成晒氣候啦。我諗成個東沙最多人呢度都似啊，可能啊。帶嚟食飯，再遲啲冇位咯，而家差唔多1點鐘。哦，好似係呢邊啦，大到我哋都認唔到路啦。新裝修咧，佢啲好光猛啊，裏邊啲空氣又好，咁咧同埋佢專門有地方俾啲人坐住食煙仔嘅喺外邊啊，咁啊唔使驚裏邊烏煙瘴氣啦嘛啊！廣州人無雞不成宴，咁呢個咧杏花雞送咗上嚟啦。呢個咧就係蝦，咁啊梗係要燒蝦蝦嘅，因為今日係中秋節嚟㗎，我哋當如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啲蝦紅紅地。另外咧，佢哋都係會有公筷嘅，就唔使每一碟都擺公筷上去咯。嚟仲有呢個燒鵝，呢個係特價嘅。係啊，特價燒鵝80蚊半隻。係啊，其他係一例啫。咁啊，就下邊有個燈熱住嘅，只不過個燈未開始熱出嚟啫，等一等出嚟。仲有個湯，咁啊我哋就唔一人一盅啦嚇。呢個係燉嘅，因為有好多靚餸啊。呢個係咩湯？哦，成粒無花果我見到，無花果燉瘦肉係嘛？睇過呢個真係無花果嚟嘅，無花果食得嘅。新鮮無花果先。鮮無花果唔係乾無花果，乾都好食嘅，鮮仲不得了。有好多餸嘅，瘦肉燉無花果，廣州人食飯就要先飲啖湯先。哦，仲有啲。呢個南北杏啊，會唔會係好清喎個湯？呢個湯係都係佢哋啲招牌菜嚟，仲有雞啊，係咪？睇下先。你要唔要無花果？甜嘅喎，無花果係。肯定甜。係啊。你有冇食過無花果？18蚊一位㗎嗱，呢個。18蚊一位啊，係啊。而家路邊都未人指嘛，就街邊嗰啲咯。好鮮甜。呢個吸住佢，等陣慢慢飲，試下雞先。我夾嚿呢個部位，有冇油脂？都有喎。點啲薑葱，個雞咧係用全熟雞嘅，睇唔睇到？遊客就啱啦，因為老廣啊慣食啊，遊客未識嚟呢度啊。呢度有地鐵站喎，聽講 L1嗰層咧係可以直通地鐵站，即係開通咗通道啊，直接過去嘅。咁係咪咧？等就行下知啊。啲肉都唔係好削嗰啲雞肉嚟嘅。有時候嗰個咩煲雞嗰個，仲有擺盤添1斤，走油都唔算走得好犀利。個阿經理推薦幾靚喎，整得嗱，豉汁炒聖子，仲要咁樣整翻埋，賞心悅目。賞心悅目，擺盤夠靚，仲有生菜，緊要花款夠多，唔使。魚都到啦，呢個係多寶魚，幾靚喎整得，上邊嗰啲葱紅紅綠綠咁樣， 60蚊一斤。
60蚊一斤，即係煮埋係啊嘅。咁啊，真係抵過去隔離買誒嘅。都唔使你喺海鮮市場騰嚟騰去嚇。呢度試下個蟹先啊，都有一段時間冇食過蟹。上次係喺台山食嘅。哇咁啊！你買我算你買都40蚊啦。呢度加工係25係咪白灼？咁不如乾手淨腳嘅企企地過嚟呢度買喎。你話以後嗰度好旺場咁啊，以後再算咧。佢都未有酒樓進駐啊！未啊，未啊，佢講未有。試過個蟹啦，梭子蟹佢寫住幾好喎，炒起身，而且一咬落去咧又有肉，一咬就係肉噶啦，唔係全部都係殼或者水嚟嘅。有啲咧辣。依間可能係佢哋喺廣州最大嘅店嚟嘅，應該係啊。接落嚟試下揾咗幾廿蚊。咁啊好多人揾㗎。嗰啲2-3人台滋滋油油咁樣咧，會飲下茶。喺度飲茶咧，兩個真係幾十蚊嘅。係啊，幾十蚊咁樣啊！好辣。我即係個聖子好辣啊！好辣。哦，個女就話好食嚇，好好食。好食，個女就好滿意係嘛？咁啊，既然嚟到我面前啦，不如都試下啦。哇！阿爸阿媽就頂唔順咁辣嚇，我啊試下咧。燒鵝都可以。燒鵝都可以嘅。 80蚊半隻。捉雞嘅燒鵝又靚。我炒得好嫩啊，不過真係好辣咯，好嫩啊啲肉，唔會話死死實實。嗰間好食啊！總店嗰個燒排骨好好食。哦，係啊，總店燒排骨，龍溪開到入去。龍溪嗰度啊。燒鵝都。不過咧就唔係咁容易有位。嗰度啊，好難有位嘅。同埋捉雞嘅好處咧就係大部分啦都係停車唔使錢。而家呢度開咗啊，唔去嗰度先啊可以。係啊。本來次去都等位。好嫩啊呢個，係就係辣咗啲啊，聖子。係好辣。輸埋呢個。聖子喎。哇！成抽肉咁喎，我都食多嚿咁就。哇！仲有大生蠔。生蠔嚟㗎嗱，呢隻係。係啊，佢唔係細生蠔嗰啲1蚊隻嗰啲嘅，佢呢啲起碼攞貨都要攞5蚊啊，得唔得啊？要啊。要啊。我賣俾你。零售啦，唔好講攞貨啦，師傅唔使出嚟。幾嘢味嗰個呢個，幾嘢味嚇。好嘢味啊！係辣嗰啲。好食。好食。你全部菜係咁啊，真係唔掂咩？你一個菜係咁，非常好。爭緊要飯嘅。好辣喎。我唔要，咁啱嚟到，不如又試下燒鵝啊！有啲汁浸住咧，即係竹雞燒鵝都唔差嘅。哇！好睇啊！Very good。呢個係燒烤蝦。個女點嘅啲係。咁啊2種燒蝦蝦啦。Very good。係啊，梗係冇呢條咁大啦。既然食開啲辣嘅，就試埋呢個。蒜蓉燒生鵝呀，倒晒汁添。15蚊一斤。好食啊！蒜蓉汁都好香，同埋嗰粒貝柱係黐住喺個蠔嗰度噶啦嚇。哇！幾大隻？你睇幾大隻？不過咧要攤凍啲再食啦，啱啱燒起，但係好好食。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好喺裏邊咧有爆汁嘅感覺。暗燒生蠔。爆汁。整得仲幾好。啲餸出品都唔差。呢個價錢就算係咁嘅嚟咯。啲魚好靚。你去嗰啲咩廣州酒家啲啊，嗰啲好抵食嘅。哇！呢個正啊，呢個好食。咩咁半島啊，半島啊正一嗱貴到啊。係半島明軒。一隻雞等於依圍台咁就發瘟。嗰啲係攞嚟請同人傾生意簽合約食噶嘛，嗰間係。我隻半島呢個杏花雞話幾多錢喎？唔知700蚊啊！係啊，100幾蚊啊！好味呢個。佢夠膽死照收嘅，咪上次半島咯，就係話。係啊。600幾蚊啊一隻。唔係佢嗰個係。就係杏花。葵花雞葵花雞。葵花雞，不過都未知啊。而家冇得傾嘅。係點同咧？嗰度地租同呢度地租爭好遠嘅，係咪？天河嗰個咧。
揾啲外省人笨啱嘅。好多餸菜都好唔點解錯，我都唔使？係我唔知點解。仲有雞都唔錯。試下呢個，誒都有糕嘅喎，係嘛？琴日執咗點哇！解？呢個咩嘢？你香港人有錢啊？試下呢個蓋，都係有輕輕走過油嘅佢個蟹，不過唔算太多咯。阿媽有冇試過嗰個聖子啊？係咪真係好辣啊？問你啊？嗯，我攞咗啲仲得。啲咁啫，幾嘢味。好嘢味。個生蠔都係喎，一樣好辣嘅喎。辣啦，不過你掃開嗰啲應該可以，係應該可以嘅。嗯。嗱，咁我今次咧，我哋揸車揸遠少少過到嚟呢邊食，咁就性價比高好多咯。地鐵可以到嘅。啊，地鐵亦都可以到東沙站啊。啲雞整得好，咁都合理嘅咁大嘅餐廳。但係呢啲都整得好咧，呢個抵讚啊！咁啊，我啊試埋呢個啦。呢個係有膏嘅羅氏蝦嚟嘅，燒嘅，睇唔睇到啊？羅氏蝦嚟嘅。咁係成隻抌落口定係剝殼咁啊？其實落雨都好啊，嚟呢度嚇。如果唔係你去大同酒家停車場，會落雨下邊幾鬼多車啊！好彩停車場夠大啫。大同酒家你都濕腳啊！係啦。我哋行去。哎呦！你而家太生猛啦。大同酒家咁你咪行過去。不過大同酒家嗰個蛋撻好食嘅，但係就係喎，真係冇點心喎。係喎嚇。呢度有好多點心㗎。都好味。蝦肉好新鮮。佢高興啊！6隻燒雞翼，6寸啊，係一打啊！啱啱係6寸。係嘛？仲有啊！除咗燒雞翼，仲有燒羊肉串。哇，咁正！夠晒開心啊！嗱，又可以食多啲咯。即係食啲平時少食嘅係啊，搽嗰啲孜然粉咁樣。燒我未食過，我啊試下魚啊！魚係呢個係多寶魚嚟嘅。條魚蒸得幾滑係嘛？哇！一梳多寶魚就雞又好嘅。總體出品都係唔錯。係。都可以喎，燒鵝。係啊。係啊，點解話可以啊？琴日我哋先去東莞食完靚燒鵝。係啊。即係去大嶺山食，不過都好好嘅，都好食嘅。大朗大嶺山嗰度。嚟啦！你老仔嘅另外一個餸又嚟埋啦，呢個係燒羊肉串啊！燒羊肉串。哇！我已經減咗佢1串。係減咗1份。減咗一種燒烤。魚真係幾好，好滑。因為呢種魚嘅好處咧就冇咁容易蒸老嘅，但係咧蒸得都好滑，同埋嗰個豉油汁真係好食。係咪飯啊？係啊。攞半個飯。舅父。我一個。我攞一個。一個。炆地咁啦，有少少煙咁啦，燒鵝都可以啊！我燒鵝，佢又唔似琴日我哋東莞食嗰啲，但係都係脆皮嘅。呢個就相對會邪惡少少嚇，即係裏邊咧肥膏多啲。因為我種類唔同，我試下隻雞翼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個女話好食，即係仲好食過上星期嗰間，咁犀利？我建議真係係嗱，俾一隻你好冇？嗱，中間啲解開咗嘅，外邊脆，裏邊嫩，嗰啲蜜糖汁真係好食喎喂！其實啲燒烤都可以。好食喎燒烤，好食過嗰啲大檔。係。上次話芳村最好食嗰間㗎。咪嗰間都已經好好食嘅，呢度都好食。佢個皮係脆啊。少辣嗰啲唔好辣。少辣，同埋冇鹹，有時燒烤好鹹啊！上星期嗰度咧好鹹，呢個唔會。所有菜應該已經嚟齊㗎啦滿意，好滿意。同埋嗰個下限係非常之高，即係唔會話有邊樣嘢唔係好掂冇嘅嚇。而且咧有啲仲好有意外驚喜添，譬如呢一個啦，
即係佢呢度選擇比較。嗱呢一個咧，就算琴日攞嚟同東莞嗰啲人山人海比咧，都不落下風啊！甚至乎呢啲都好滿意，應該係生烤。炸熟咗。有啲係烚熟咗，烚熟咗再烤嘅，有再烤嘅，快啊嘛。快啊嘛！佢呢啲啊咁樣切開就生烤。諗唔到中午都有啊，燒雞翼啊！全靠個女。係嘅。你唔點冇得食啊！呢啲。我鳳主唔會點嘅。照嗰個蔬菜嚇，好好，18蚊一盅，咁鬼多料啊！裏邊。嗰啲咁嘅路邊燉品店都未止啦嘛。我第一次喺酒樓咁樣食燒烤。鳳主唔會點噶嘛呢啲。好少會有咁樣供應。因為會係大排檔食嘅嘛。大排檔嗰啲飲住啤酒咁樣啊，汽水咁樣嚟食噶嘛。唔俾我仲要食嗰個燒烤店仲好食。係。有啲地方做得仲好。生燒嘅。係。唔係話炸熟先至嚟搞。個蟹都係一咬落去咧係有唔會話好厚殼啊，咁樣咬就已經係肉嚟嘅啦。你唔點我哋冇得食。再換一個角度睇，其實真係酒油唔算太多嗰粉漿，酒就肯定有少少酒油嘅。接落嚟我係食下啲魚，因為其他譬如燒鵝嗰啲食唔晒，一定食唔晒㗎嚇。打包咧翻去食咧，其實都仲有一番風味，但係個魚咧翻到去如果係打包咧，基本上就都唔得㗎啦。咩仲有？係啊，仲熱住啊，多寶魚就有呢個好處啊，就算熱住都唔會話好老啊咁啊，散收收咁啊冇嘅。OK， 哇，一梳一梳啲肉。就好多人啦，100%冇位啊！中秋係咪？點解我哋會提早食中秋？其實今日仲有都一段時間嘅。到之間咧人又多，係咪？好難嘅，今日都已經咁火爆啦。咁會唔會價錢又再貴啲咧？或者淨係套餐咧？好難講啊嚇。套餐緊嘅。套餐緊啊！啲人就走去行買嘢上嚟加工。咁樣冇話正日啊咁啊，或者正日去食西餐好唔好啊？係啊。正日嗰啲餐唔好食。正日就去，全部都係套餐。統一出品。你想話咁樣啊？點幾隻咁樣點幾隻？個師傅先唔同你烤呢啲嘢。係啊。好多燒烤啊！飽晒。飽晒啦，咁快。好味。有冇第一張？我未食過羊肉，我食埋羊肉先。就好食。呢啲一定要熱食嘅。呢個係羊肉。都有羊肉味啊。可能唔會話攞啲。呢個羊肉好酥啊，酥到好厲害啊！其實都食得晒嘅餸，樣樣淨少少。6轉咁樣，即係少少地啊嘛，可以咁樣，最多咁啊。即係品種多啲啊。單你就係呢個數，抵食啊！有4個海鮮嚟。4款海鮮喎。包咧。係啦，最貴都係個蟹啫，也就係呢個數，係嘛？下一次。抵食啊！睇邊有燒烤一齊啊，又好。係啊，好啊，又坐得舒服，服務又好，跟得夠足。係啊。個女嚟嘅好處咧就係食燒烤。唔係食得晒，係嘛？幾多餸食得晒？雞翼留翻，特登留翻今晚，蝦都整翻個3隻，係咪？咁啊嗰啲留翻今晚食，正。間房好喎，下次過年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嚇，仲可以睇到元大廈添。七叔嗰度揸車過嚟好近嘅咋，仲快過我哋啊！房好啊，係啊，可以過嚟呢度試下，好難訂。呢個仲誇張，呢度呢張台都坐到40人啊，30人啊，真係唔知啊！一日一碟噶嘛。咁啊一路轉咁嚟食咯喎，中間仲有個森林添，仲有一個茶座啊。總經理就喺度發話啦，下邊嗰啲部門經理就喺度聽咯，係嘛？呢度係啊，喺呢度電梯落去，咁啊望到下邊嘅，樓上仲有麗豐酒店添，上邊啊，
食到2點幾，服務態度都好。嗰啲姐姐唔會話飲你講啊，唔理你啊嗰啲咁啊。有咩好推薦啊，都會推薦啊。又或者係啊，我哋呢度啲嘢都好抵食噶，多啲嚟啊咁樣嘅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上次我哋飲茶都覺得幾滿意啊，價錢又唔係貴。咁啊，到食中午飯，而家大家都見到啊，咁嘅數6個人係出行力點菜嘅，完全唔理嘅啦。如果你坐大廳，仲有29蚊呢個乳鴿啦，燒鵝房間都係一樣80蚊，叫生蠔10蚊一隻，啱先有叫。仲有如果中意食辣嘅，仲有魚頭添，又或者碌鵝。可惜今日天氣不佳嘅啫。咁阿爸阿媽咧就跟阿舅父車翻屋企啊。不過我哋咧可能過隔離水產市場行下睇下咁咯嚇。地鐵站應該係出到嚟啦，地鐵站就係前邊啦嗱。右邊嚇。係啦係啦。我哋一出嚟就係地鐵站㗎啦。咁啊，呢度係好方便嘅都。方便，非常方便。東沙站都係幾號線啊？我睇唔真。10號線。10號線。10號線。東沙站。係。巴士啊！黃沙水產中心。盛大開。前面就係地鐵站啦。一直行係嘛？啱先竹溪就喺呢度啦。睇完呢度係嘛？呢個黃沙水產中心啊，開咗冇幾耐咧，仲插住啲旗仔。可能開咗有冇1個星期啊？咁啊，如果過嚟就係嗰個地鐵站。我呢邊呢啲都要拆啊。新白開後轉右。東沙站。係地鐵站有落。係啦 ，B 入口。個女咧，因為約咗朋友，咁啊喺度坐地鐵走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仲有地方去啊，我哋想去黃沙水產市場咧，已經係2點半啦，冇人係好正常嘅。原先都已經係好冷清噶啦。咁但係究竟係咪真係咁咧？去到咪知咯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已經停咗雨啦。咁睇完嗰度之後咧，我哋可能再過去元大廈帶大家睇下咯。都好耐未去過，其實都方便嘅喎，地鐵站口。而且咧，據說最近嘅地鐵站即係嚟呢度食飯啦，唔係呢個站口，係另外仲一個站口 A 口應該係。係啊嘛，你咁樣好嘈係。哇！呢度仲有個保利天悅未起好，新加坡式立體園啊！哇，好多呢啲。你睇下呢邊大把工程。幾多工程？右邊呢度咧又做緊，未入住。呢度未入住，但係呢度就起好啦。跟住咧呢邊咧就咁嘅樣啦，已經。嗰邊就起好啦。呢度以後變成一個大型嘅社區，仲有望江咁好啊！又睇下而家樓價幾錢，值唔值得投資咧？1.6萬一套，冇乜代表性。哇，9萬蚊啊！幸福灣啊，2套。哇，真係唔平嘅喎。千幾萬望晒江喎，攬住個江嘅喎。哇，9萬蚊一房，我以為4萬，我仲諗住。哇，9萬啊！唉，真係。香港咁嘅價喎，北區咁喎。呢度呢啲睇唔真嘅，呢啲效果圖。係。你要揾啲啊。嗱呢啲就真實啦！哇，2000幾萬。哇！4房2廳，233平方，高級大平層，全部都係。全部都係嗰啲豪宅級別啦！嗱，呢邊就2000幾萬。哇！200幾方。200幾方。全部都係呢啲圖嚟嘅。未係咪新樓啊嘛？佢係。唔知喎。可能係未有二手噶嘛，佢呢啲佢寫二手啫，係新房啊。係啊，未有二手㗎嘛。佢喺度擺埋落去啫嘛。唉，真係誇張啊！未有二手嘅。唉，就係咁咯。望住個旁邊係珠江啦。啲船，你個遊艇就係停喺下邊咯。2000幾萬啊！唉。最平都要1000幾萬啊！係成功人士梗係咁噶啦。200幾方嗱，最平啊139方，1250萬。哇！咁啊，樓下就係地鐵望江咁咯。唔係喎，好遠嘅呢度。知咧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度。咁啊，先頭咧食飯就係呢度，
起緊嗰個唔知喺邊啦。就係得2棟。一縮細咗咧，對面呢邊咧就番禺咯喎。番禺即刻變翻9000蚊一方。番禺真係一方一嗱56萬啊變咗。哎呀，爭好遠啊！即係舊啲舊10年樓齡啊，但係就10倍價錢。係唔好咁計啊，唔好咁計嘅。番禺嗰邊係嘛？佢因為呢度以後可能打造一啲乜鬼嘢咧，呢啲就真係唔知啊。嗱，仲有無人機俱樂部番禺嗰邊喎，嗰邊咧就起好似住緊添啦。咁其實咧廣州最靚嘅地段咧，就如果要望到江啊嚇，一個就白鵝潭就全無僅有啦。但係如果你又想有一個即係冇咁遠，又可以有好多江水環繞住你咧，其實就係呢度。嗱，你睇呢幅地圖就睇得到㗎啦嚇。就好似鴉髻沙大橋上邊嗰個島，你就梗係唔得嘅。咁咧，再上邊嘅大園啊、大幹圍呢個海珠區嚟㗎嘛。咁咧，趌咗出嚟最靚就係我哋啱先講緊嗰個位啦，係嘛？再過對面係番禺啲工程。係啊，都係係啦，佢直情都未起好㗎。係啦，因為前面嗰個就我估應該係鴉髻沙大橋嚟㗎啦，已經。係啊，鴉髻沙大橋應該係鴉髻沙大橋咁咯，咁啊就係但係咁，我哋喺呢條高壓線睇見都唔開胃喎。係你呢啲真係好錢先講唔開胃。係咯。唉，你買得起嗰啲就開胃㗎啦。咁啊係。時咧仲可以落嚟食下海鮮咁啊，幾好啊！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而家過去海鮮市場望一望、睇一睇、探一探路嚇。黃沙水產啊！哇，真係隻船咁嘅喎，佢個建築。係啦。車入到去㗎。我哋好耐之前嚟過一次㗎啦。係嗰陣疫情最緊要嗰陣。係啊，過嚟呢附近有個農莊嗰度食飯，嗰時都未起好啊。呢個沙樂啊嘛叫。哦，停咗雨又有人行喎。呢個時間段咁多人行算多喎。哦，都有人嚟啊嗱。都唔係完全冇。哇！大咯，但係就蝦蟹交易區。同舊嗰個真係差得遠啊！真係。差得遠。幾多倍都未止啊！咁新嘅梗係整大啲㗎啦，大到無涯哇！係啊，佢嘅氧氣站咁啊，大佬。將向右前方行駛。好大啊！向右前方行駛。但係就行就吃力啲啦，可能啱啱起好。就停呢度啦，好冇？前面嗰幾部車嗰度。呢度仲有個碼頭啊。係啊，仲有碼頭。應該係海珠區定番禺咧？唔知。唔知啊，應該係番禺嚟嘅。元大廈就喺嗰個位啦。嗰度係元大廈，搭地鐵過嚟其實都方便嘅。都好方便啦。唔係話遙不可及嗰種。地鐵站咧係有循環巴士嘅，咁啊咁近嘅幾步路兜啲客人過嚟購物咁咯。咁你話有冇舊黃沙海鮮市場咁旺？咁梗係冇啊，好正常㗎。真係好大啦。通常咧內地啲嘢都係咁噶啦，新嗰啲嘢一定係要大嘅，好正常㗎嚇。躉船，即係嗰啲船泊岸嗱，譬如好似嗰個咁，假如佢係一個運海鮮嘅船，咁嚟到呢度啦，喺陽江嗰啲船拉到嚟呢度，咁啊卸貨咯，卸咗貨咁啊有嗰啲商販喺度揀啦。其實我哋就想咁嘅啫嘛，最好就係咁啊，因為咧你海鮮係分兩種噶嘛，平時咧就養殖嗰啲啊，咁啊。最靚咧就梗係野生嗰啲，但係野生咧就有問題咧，佢就一定要雪住嘅，冇理由生勾勾跳住嘅。咁啊就嚟到呢度一卸低即刻買，咁就正啦。不過唔嚟買咧，嚟睇下風景都好喎。哇，係啊，東新高速咯，咪就係去中山咪就係呢個咯。呢度咧呢個海鮮市場一個輪船咁啊嚇，咁啊停喺呢個珠江邊，以批發為主。依家水產加工嗰啲未有啊，即係酒樓未進駐。聽講話樓上都有酒樓嘅計劃，但係未曾有商家進駐。我哋都過去睇下啦，好嘛？嚟到呢個叫廣州魚市場，呢度係賣緊咩咧？就係賣緊嗰啲雪藏魚啊，凍品。
咁嘅。咁啊，因為通常呢啲咧，佢要配套好大嘅倉庫㗎。呢度咧應該就有好多冷櫃，咁啊真係擺住先咯喺度。咁啊，企你個舊嗰個好。係，舊嗰個真係都幾亂㗎嚇，又污糟咧，隔離住嗰啲。不過呢度就唔需要擔心啦嚇，冷藏車咁啊，一車一車貨運走咯。譬如話平時我哋買嗰啲多春魚啊，咁你點嚟咧？係咪先？啊，咁佢唔係新鮮噶嘛，大佬啊！魚我哋通常食嘅都係分幾個地方嚟嘅啫嘛。加拿大真係估唔到啊嚇！咁啊雪藏咗其實冇乜所謂，一盒一盒咁運過嚟咯。咁仲有內地嘅話就山東省咯，山東省都好多嘅。師傅就喺度切割緊啲魚喎。咁你要買俾錢買到啊呢度，打膠魚賣先呢度，但係成條喎嚇。咁一箱幾多貨？哇，夠晒你啊！哦，一片一片咁嘅，似乎嗰啲鹹魚啊，我估啊，係好多，淨係呢個區域都大過嗰邊咧。係一個賣嗰啲凍品都大。係嘛？呢度只係賣。嗰啲魷魚啊、多春魚啊、咩紅衫啊，咁平時我哋食嗰啲咧。批發㗎啦。嗯。平時我哋喺市場買啲凍品。係啊，凍嗰啲魚水產類咯。又係東新高速嚟嘅鴉髻沙大橋呢度上邊。橋底係啊，咁啊做呢啲最好㗎啦嚇。哇！我哋其實有一次嚟過呢邊。係，邊塊牌仲寫住青菜4蚊，吊瓜4蚊，佢可能賣埋啲蔬菜啩，我估。呢邊咧有老闆娘仲喺度賣緊嗰啲水產，我哋八卦下啦。嗱，有呢啲啦，咁啊咁樣擺得出嚟零售㗎啦，應該係。呢個係叫咩魚啊？有冇零售嘅靚女？有冇零售㗎？仲有紅衫啦。紅色多少錢啊？零售？18。18。哦，佢呢啲啊，啲市場新鮮嘅。新鮮，一定係新鮮啲。係啊，黑掹掹嗰啲眼。今天早上。朝頭早嚟，佢呢啲喺海打咗之後咧，咁要即刻雪住嘅喎，佢唔會跳紮嘅喎。新鮮。買啦。買眼雞呢啲夠新鮮。10蚊啊！哦，10蚊雞啦，大眼雞。好新鮮。仲有9肚魚，好多喎！哇，好靚喎！吊喎，有條繩啊！仲有金線啊！我哋呢隻吊翻嚟。哦，有線。呢種係幾錢㗎？呢一種？ 18蚊俾你，18蚊。係呢隻最少出邊要買20斤。23嘅喎，呢隻係仲要係。呢隻一吊線。哦，18。哦，可以啊嗱。走啦，今朝早剩低一啲。哦，剩低。18㗎呢種。照批發走啦，呢啲18野生嗰啲。有吊畫鈎㗎。有鈎吊。係。嗰啲眼仲係黑掹掹。仲唔係好混濁，即係唔係混濁嘅。係啦，33蚊黃花魚。一條1斤係嘛？1斤。1斤幾？一條1斤幾？哦。呢個係金槍。金槍。烏頭就9蚊。哦，烏頭係呢個烏頭。烏頭9蚊雞。9蚊。好大條呢個。最少咪20。我去潮州嗰啲鋪頭食都冇咁大條。9蚊雞。哦，你去潮州食嗰啲。但係成8蚊啊，可能要。我哋行下先啊，女。係市場咧，西朗市場嗰啲貨咁啊，唔知邊度嚟得㗎？啊，買魚可以過呢邊啊！佢有得零售嘅原來都。邊個先酒樓未做好？不過如果你係我攞個隔離食咯。咁啊，起碼種類多啲啦。舊嗰個黃沙水產市場咧，其實佢種類並不太多，來來去都係嗰幾種啊嚇。平嘅都係佢，同埋真係好細。同埋唔乾淨咯，即係唔係食嘢唔乾淨啊，係佢太舊啦，仲勁全部都係擺晒喺地下雪藏嘅，一格一格，睇唔到，冇可能嘅，邊度俾個地方你咁樣擺啲魚出嚟啊？嗰邊都好似有冰凍區域嘅。我嗰度大啊！咁你話再發展落去，有冇好似做到日本嗰啲咁唔出奇㗎？有啲貴嘅海貨打咗上嚟。即係佢仲係有咁樣嘅發展空間啊嘛！你黃沙就冇嘅。黃沙其實就係一個好似西朗市場咁樣
然之後賣海鮮多啲種類啊嘛。但係呢度你可以做到好多嘢，譬如交易啊咁啊，喺外邊打住條魚上嚟，定期咁樣拉過嚟呢度邊售賣咗佢。咁你嗰啲餐廳想揀啲靚嘢咁嚟呢度得唔得咧？其實黃沙都有啊，不過咧就冇咁大，制約咗佢咯，太細。呢度有咁大嘅，賣咩都得啦。啊，住嗰啲豪宅有意見啊嘛，呢度啊冇意見啊，離咁遠。至於面前呢一堆咧，就係賣海鮮加工嗰啲鋪頭啦。其實都幾多嘅，不過人哋未磨合好咁解嘅啫。過嚟啊嘛，因為合同期未到啊。有啲人唔係好捨得走，梗係唔捨得走。呢邊又未成氣候，但係我同你講啊，銀紙最吸引人㗎啦。如果喺呢度攞到鋪賺到錢，好快啲人就會過嚟。你信唔信咧？一定係咁嘅。唔好講話喺呢度啊，喺邊度都係啦。不過舊嗰個市場啊，應該係會搬啊。佢哋會講㗎嘛，嗰度應該係要搬走㗎啦。嗰度啊，嗰個位置咁靚啊，你啊搞到坐耐啲咯，以後坐多幾個站10號線兜過嚟咁咯，或者打架車咯，都唔係好麻煩啫嚇。你話有冇嗰邊黃沙咁方便？咁梗係冇㗎啦嚇。即係你嗰度去完沙面，你可以食個海鮮。係，忽發奇想，即幾條筋食都得。呢度咧就冇咁容易話忽發奇想咁去食咯。佢呢邊係暫時未形成啊。未形成氣候，但係都唔算話完全零人氣嗰種。好多鋪啊嗱，一樓都滿晒。係啊，咁開張遲啲你啱開張。等到節日就做起㗎啦，唉，個個都話嚟睇下。廣州人最唔怕廣州人唔食㗎啦。廣州人嘅心目中，只要你做得好，餐飲業一定係有人食嘅，幾遠都去。你同深圳就唔同。係嘛？嗱，先頭嗰度捉雞，其實老實講啊，都唔係好近嘅。其實你覺得好遠咩？入邊一啲啲開車嚟半個鐘頭多啲咯。因為坐地鐵都係轉線嘅啫。轉線咯。如果係10號線附近嘅，你但係嗱，你話我哋去深圳咁幾就腳都難啲啦而且佢仲要考慮埋一樣嘢，就係隔離啊，譬如話南海嗰啲車過嚟攞貨。幾多啊？如果你南海嗰啲車入去黃沙攞貨，真係攞命啊！係啊，南海去黃沙。你點去啊？舊黃沙。咪開部電雞送出嚟啦，叫人呢啲唔同啊嘛，老細自己親自過嚟睇。呢度啊，方便啊，開車攞貨嗰啲。攞咗客戶配送中心。客服中心、配送中心。另外停車場都幾多嘅，據說 C 區呢度咧，上邊第日就係做餐廳啊嘛。呢度仲要係農業產業國家重點龍頭企業。咁肯定係咁噶啦嚇，都裝修緊嘅，佢整好啲魚池。點解咁咧？等到過咗國慶節做過年嗰一陣生意啦。人實揾到食嘅，如果你覺得係好食嘅，實揾到嘅。好食嗰啲做嘅生意少啊，批發啊。我即係做零售少。零售賺得幾多錢啊？批發嗰啲先賺錢㗎嘛。零售嗰啲最人氣啊！黃沙就係等於我哋呢啲咁走去食幾餐飯，我真係死得啦，不如俾人搞個竹溪賺得到。係。嗱，而家睇到啦，佢係呢個國企廣州港集團做嘅呢個項目，咁啊嗰度有寫住㗎啦，正式啟用啊！廣州港就係一個上市公司不過就唔係好出名點解啫？啲股價唔係好高，咁啊做下呢啲鋪頭咁咯慢慢做起啊！裏邊有啲鋪頭啊，不過咧嗱話雖說回來啫，以後旺還以後旺嘅事。依家咧，如果先頭我哋一心諗住嚟到呢度先至買咗海鮮過去嗰邊食咧，可能就冇咁方便啦。話係咪冇也未至於嗱呢度賣啲大龍蝦，有冇大龍蝦定長腳蟹？後邊亦都有海鮮賣。呢邊咁都係有咁啊，同埋都係會有客人嘅。呢度賣緊呢啲長腳蟹應該係長腳蟹啦，帝王蟹更正識喐嘅喎，佢唔係嗰啲雪藏嘅喎，哇唔平168蚊一斤嘅，但係我唔知算唔算貴但係佢係大隻嘅喎，好多品種嘅。我上一次見到咁多嘅咧
深圳蛇口，貴咯嗬，呢個價錢真唔貴啊！係啊，竹溪就200幾，咁但係你買完過去嗰邊係加工埋俾你，煮埋俾你嘅。俄羅斯蟹，哦，勁勁勁！哇，野生黃金貝，20蚊1斤，蒜蓉粉絲蒸，好吸引啊！如果都話唔係龍，你呢個，我話竹溪係可以加工嘅，不過今日近啲咧，先問咗阿老闆啊嚇，嗰啲蟹咧喺俄羅斯過嚟嘅。係啊。但係除咗幫佢買石油，仲買咗好多水產。唔算話好貴。咁我哋就唔做轉口嘅，自己食嘅啫。咁咧，大連蚌嗰個蚌係20蚊啊，大連運過嚟嘅，可以啊嚇。又未食過呢啲海鮮。係啊，嗱呢度有最大唔同同舊黃沙嚇，黃沙流去都係嗰啲嘅啦，但係呢度咧啲種類唔同啦，大啊嘛。係啊，感覺似嗰啲品種靚啲，同埋識喐㗎，啱先嗰隻蟹。同埋直接標價。係啊，嗰邊唔直接標價㗎。黃沙要問㗎，除非好平嗰啲咯。係啊，呢度好多。呢個好，面呢個老細咁全部寫得清清楚楚啲價錢，咁咪好啦。係，去中間睇下。我呢啲係咪可以快遞㗎啦？呢啲。哦，可能係啊，佢雪住佢咪可以寄咯。呢啲係龍蝦，大龍蝦，唔係小青龍啊！有啲鋪頭都裝修緊，又有啲又開業中咯，都有嚇。而家先裝修，冇問題嘅。好多都租晒㗎。係，但係租咗出去咯，已經。係啊。就係等裝修啫嘛。呢種嘢咧，你唔快啲霸佔咗嗰個位咧，你因為投資呢啲嘢咁噶啦，睇眼光嘅啫嘛，係咪先？都係睇你眼光。係啊，你或者投資咗人哋賺到盤滿缽滿，咁你又抌心口都冇用噶啦。呢啲咪叫做眼光同埋投資咯。你覺得得咁咪得咯，係咪？好多裝修緊啊！嗱，佢對面嗰啲池上晒嚟，有啲已經運緊啲水管。咁啊，呢啲仲有啲水樽，呢啲水樽大家知唔知係咩？就係咧，佢雪凍咗、急凍之後咧，攞嚟快遞啊！嗱，嗰啲水樽啊，雪到急凍咗之後啊，擺喺個保溫箱度，咪快遞出去咯。小青龍58蚊一隻。咩話？嚟睇小青龍58蚊一隻喎，開邊蒸。係啊，開邊蒸。58蚊啫喎。58蚊。仲有生蠔啊，同我哋今日中午食嗰啲差唔多 size 感覺啊嚇，5蚊一隻就都唔貴啊。哇！係咪呢啲蠔？5蚊一隻仔呢啲？5蚊一隻咋，唔貴啊。哦，可以喎。得唔得？係啊。幾好啊！開好晒之後咧，咁啊進駐酒樓啦，咁啊可以過嚟啦。嗱，呢度又有啦，松葉蟹138。其實日本係幾錢咧？我想知。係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？係啊，即係平啊！日本係幾錢咧？呢啲係咪日本出產嘅？喺海外，喺加州有咩價錢咧？係人民幣138，圍到美金就20蚊嗰度喎，10幾，哦。全部都係進口海鮮。啲再大隻啲嘅就要去到係150蚊左右咯。感覺啊，比嗰啲即係啲海鮮品質高。係，同埋多啲花款。好多進口。讀乜嘢咧？我哋又未見到嗰啲刺身，因為嗰啲冇人買咧，真係垃圾桶嘅啫嚇。所以嗰啲又未見到啦。反而啲高端少少，佢賣唔去，佢快遞出去。而家有個地方，起碼可以有得咁大養住嗰啲蟹啊！咁啊嘛，係咪？啊，一步步嚟噶嘛。佛山、南海都係廣州。真係好多鋪頭裝修咗，有老細，哇，活魚嚟㗎噃，蝦55蚊一斤啊，大隻到，喺呢度賣緊螺絲。如果先頭嚟呢度買，你就會買呢個啦。咁鬼大隻，55蚊一斤喎。哇，巨型啊！哇，咬人咁嘅，好似隻蝦大到會。好大個大。同埋個袋唔係好厚。係咪？呢隻蝦就係咁大嘅。幾勁！好大隻蝦，就算後邊貴妃蚌都唔貴啊嚇。不過殼好重嘅，13蚊。大嗰啲啊。尾貝7蚊。7蚊。
貴妃糖啊10。嗰邊仲勁啊，嗰種扇貝2蚊一隻啫。2蚊一隻扇貝。可以。那個仲有螺。啱先我哋唔係食咗咁多，我哋就會買嘅55啊。嗰個鉗都有肉嘅呢種。即係未曾話開始海鮮。但係已經裝修好晒，一等鋪貨啦。未鋪貨喎。係嘛？未擺上去，佢要嗰個池養一養個池先得㗎。冇得租出晒。咁啊一等條龍等落去死咗唔得㗎咩？嗱養緊啲水嘅應該係。呢度賣蠔啊！哇！大生蠔幾隻6蚊半喎，好似手機咁大，手機咁大，平低到3蚊半。都有咁大。哇！嗰啲都係4蚊半啊！哇！4個半你啦，4個半都手板咁大。手板啊！而家唔係好多，全部標價，唔似嗰邊要問啊嚇。嗰邊又要問價咯，問價真係有啲貴。又有一檔啦，咁啊都好多人圍住啊！究竟係賣緊咩咧？呢度睇下，或者呢邊係賣蟹嘅。都幾多人啊而家？大閘蟹。大閘蟹，連呢啲蟹都有啊！三眼仔，嗱呢啲18蚊一隻，呢啲係帶子啊5蚊一隻咋，哇咁啊幾平我都嚇，即係如果先臨下五大魚過到嚟都買到嘢。呢啲你係屬於冬瓜湯。冬瓜湯。冬瓜絲瓜，哇！啲湯好甜，又好食。好甜。可以啊。有啲蝦，嗱啲蟹識喐嘅，78蚊。小青龍68蚊一隻。老細拎住嗰隻啦。那個大哥打10隻都是一樣，我就沒賺錢的，因為做這個健康生意，北東拿的。哇！自己斷隻計好啊！斷隻計仲要嗰個膠袋薄之前。佢斷隻佢唔理個膠袋薄唔薄㗎啦，係嘛？但係都薄，佢其他個斷稱嘅都係用呢個袋啫嘛。幾薄記得環保袋叫做，同埋個稱啊，大家睇下，全部都係商場供應嗰啲稱嚟㗎。咁先有信心㗎嘛，咪搞到好似閘波咁咪死啊！呢邊又係咁多人喎，其實都多人啦，都多人㗎，比我哋想象中多。嗰個嘢鋪咧，鋪嘅唔多啊，即係得幾。嗱，你話如果再開多啲鋪咁啊，咪會再多啲人咧？1蚊8啊？唔係18，我哋係1蚊8，7蚊。跟住呢啲啊6蚊，煲湯啊。呢啲係6蚊。花甲仔6蚊。喂，呢啲5蚊啊。5蚊係5蚊。花甲，其實係嗰啲花甲王嚟㗎，5蚊雞係。全部都係賣緊啲貝。哇！呢邊而家真係幾靚嘅海鮮又有，平都有啊！先頭我哋仲以為全部都係嗰啲大蟹咁貴，又唔係喎。今晚冇餸啊，你喺度買啲都得㗎，係咪？不過今日中午食咗咁多，算啫。真係有三文魚喎，魚肉75蚊一斤，咁啊幫唔幫切埋㗎？幫你切埋，幫手切埋。冰袋送嘅雞肋。我仲有魚子醬喎。係咯，我仲以為呢度冇三文魚賣。81係邊度㗎？係好似俄羅斯啊。魚子醬啊。魚子醬都有。哇，有啲呢啲嘅喎。呢度好多嗰啲三文魚啊、雪藏蝦啊嗰啲賣啊，日料啊嗰啲咁樣好鬼多喎。2樓都好多鋪頭喎，2樓都開咗好多鋪。
嗱，呢度又係三文魚刺身啦。咁啊，2樓啊冇1樓咁多鋪。如果係以後再旺啲，樓上就係賣餐廳咯，腩130蚊，肉75。哇！仲有東星斑，靚啊！呢啲蟹又幾錢啊？呢啲蟹依家90蚊嘅咧，90蚊。哦，90蚊，唔貴喎，咁3萬。呢個膏蟹計你85。85。膏蟹85係。係1斤。係1斤。哦。足稱足量啊！足稱足量啊！係。係啊。嗱，而且好老實啊，我哋睇見嗰條水草，係嘛？唔係啊，綁到好似木乃伊咁啦。10豬一斤計你68。哦，即係9隻蝦68。9隻蝦68。哦，呢啲係幾錢一隻？嗰啲1斤計你45。呢隻係45。45。1斤45喎。1斤45。嗰啲條蟹2嚿水。2嚿水。帝王蟹。帝王蟹。哦。哇，3萬。嗰啲東星斑計你86蚊。哦，東星斑係86。喺呢度啦。魚粉鮮總會，仲可以嗱啲三文魚切好咗之後咁樣包住出去啦，實新鮮都得啦。就係未有酒樓咯，餐廳未到。餐廳未進駐啊。進駐埋啲餐廳咪會再火爆啲嘅啦。嗰啲水產啊，嗰啲基本上咩嘢啦？咁喎，外邊嗱呢，如果你喺餐廳喺樓上啊，外邊下邊就係江嚟嘅，咁你望住光景，食個人都暢順啲。多一個玩嘅地方啊嘛。冇錯，唔使成日屈晒喺老城區嗰幾條街嗰度。可以多到一個玩嘅食嘅地方冇錯，就裝修緊啦。其實佢全部鋪都已經租晒出去啊！好多出租率好高啊，已經。係啊。佢只要裝修完執好啲貨，佢洗淨個池咁解啫嘛。因為佢就未曾鋪貨咯，而家。咁啊，應該因為開咗唔係好耐啊，未鋪貨。咁啊，前邊嗰度都仲喺度裝修緊。前邊係裝修中啊，仲。睇嚟進駐㗎啦。終於咧，我哋又嚟到廣州圓大廈啦，係一個圓嗰個圓啊，唔係結束嗰個圓啊。咁啊，金色嘅，好似一個銅錢咁嘅咯，好威水啊！咁咧聽講咧，佢老闆咧因為呢個炒嗰啲期貨指數啊，咁啊蝕到都冇晒啦嚇，一乾二淨，一窮二白。咁啊，所以呢棟樓咧，呢個物業咧，都已經係俾銀行收翻㗎啦。咁其實呢啲評論啊，見仁見智咧。但凡如果佢當時生意再好嘅，就講佢又有高瞻遠矚啊，就係靠住佢呢個賺多咗好多個億元啊咁解嘅。咁但係呢個唔重要，而係每一次咧，我哋揸車經過前邊嗰條高速公路咧，就知道自己差唔多翻到嚟廣州啦咁咯。咁如果喺你左手邊出現嘅咧，就意味住你差唔多翻到廣州；但係如果喺你右手邊出現嘅咧，咁就意味住你即將離開廣州。嗱，喺前邊嗰度咪有條高速公路嘅，咪去中山啊、順德啊嗰啲都去得到嘅。江面係非常之闊落㗎，咁啊仲有咁大嘅嗰啲內河船行過啊！有啲運沙㗎啦，咁仲有啲船咧停泊喺嗰度㗎，好開曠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對面南蒲島啊，南蒲島對面就係先頭講話咧，9000蚊一平方屋嗰啲咧就喺對面啦。喺疫情嘅時候咧，呢度係好火爆，好多人嚟到呢度露營啊，飲食啊，飲下茶啊，咁啊睇下後邊個廣州圓大廈咁啊。依家梗係冇啦，遲啲有冇就難講啦。哇！嗰個輪道啊嚟㗎，以前就仲用嘅，依家就冇咗啦，荒廢咗啦。咁輪道就過對面咯，係啊，嗱，對面嗰個睇唔睇到？可能大家未必睇得清楚㗎啦，就係另外一個道口咯。咁喺呢度兩邊往返嘅，咁而家就 stop 咗㗎啦，冇咗㗎啦。咁其實點解要冇咗啫？唔應該㗎嚇。後邊有個卓記美食，我哋平時都會去過，唔係平時會過，我哋以前都去過，幾好嘅，又有風景好啊，對住個江邊咁樣食，
好啊！而家再加埋個水產市場，可以嚟多啲啦。係啊，咁你就好容易啊！以前過嚟呢邊都比較難㗎。啊，麻煩啊！而家有地鐵啦，就算唔揸車嚟都易啦。都方便好簡單。以前咧去到南浦島坐輪渡過嚟咁咯，唔知啊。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玩咗一日啦。咁啊，今年中秋節提早食飯，其實咧遲啲咧翻去佢阿爸嗰度咧，仲會再食一次。嗰次又係一樣係成枱菜。下集見，拜拜。